整呢個 Cambrai 即係法式嘅燉蛋，預計咧就會用呢啲盅，就會整大約8至9個，因為有朋友嚟。首先要2盒牛奶，2盒忌廉。咁牛奶係225ml 一盒，忌廉咧就係250ml 一盒。咁啲牛奶同埋忌廉咧就拎去煮熱佢，但係就唔好煮到佢滾，大約真係70度定80度就 OK 啦。雞蛋方面睇啲蛋大細啦。如果啲蛋唔係好大隻嘅咧，咁你就落夠7隻；如果唔係6隻都應該差不多啦。淨係要蛋黃。用咁嘅方法咧，就會令個蛋黃係最乾淨嘅攞出嚟。咁但係當然要洗手啦。咁因為我啲蛋唔係好大隻，咁我落夠7隻。嗱，呢個係個人口味啦。如果你想甜啲，可以落多少糖。咁我呢度咧就有60g糖，咁我覺得夠㗎啦。咁另外咧就 vanilla extract， 大約咧就係3到4茶羹到啦，夠㗎啦。攪勻佢。咁啲奶同忌廉咧煮到佢已經有70度到咧，就差不多㗎啦。咁因為唔想煮熟啲蛋黃啊，如果太熱淋落去會整熟啲蛋黃嘅。咁咧就跟住逐少咁落去，咁然後咧就可以將佢過晒落去呢啲咁嘅盅裏邊啦。咁一共咧就有9盅，咁就 preheat 個焗爐。去咗150度，焗爐咧就預熱到150度攝氏。咁跟住揾一個夠大嘅焗盤啦，咁啊擺晒啲盅落去啦。咁啊跟住加啲熱水喺個盤底度，咁啊大約都起碼浸到1/3到1半度啦。咁啊差唔多啦。咁跟住成盤入焗爐喺150度焗佢半小時到35分鐘左右咯。咁150度攝氏焗咗35分鐘，咁啊檢查過咧，佢已經凝固晒，咁即係應該 OK 啦。咁而家咧就冇嘢做啊，將佢一盅擺入雪櫃，攤凍佢，起碼雪翻2個鐘頭，咁之後先至再搞啦。咁喺雪櫃雪凍咗之後咧，就每一杯喺個面度鋪啲砂糖，鋪完之後就稍燉一燉佢，燉到佢咧平均都喺個面度有一浸砂糖，就要揾一把呢啲咁樣嘅火槍，就唔好太猛火喎，因為咧唔想燒燶佢喎，就慢慢喺個面度咧burn下啲糖佢。咁就 OK 噶咯喎，咁呢個已經係可以噶咯喎。每一杯嚟咁樣燒下佢，大致都係燒到一啲咁樣嘅微焦黃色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就千祈唔好咧集中係咁狂燒咯，就最緊要快，喐動個槍快，咁就令到佢有少少微焦就可以嘅。就因為佢糖咧會係燶得好快㗎，咁所以個火就唔可以停留得太耐咯。如果唔係燶咗就唔正，會苦啦，都唔健康啦。咁最主要係燒到佢少少微黃嘅焦糖就好正㗎啦。
因為稍後咧攤凍佢之後咧，呢浸糖咧就會成為一塊面㗎，咁咪會有浸出嚟好脆嘅面咯。全部整好晒啦，咁啊攤翻凍少少咧就可以食得㗎啦。